搞咗藥粉咁多年，有冇曾經哪怕有一刻你係想放棄啦，唔搞落去啦？即係喺佢成功之前，冇啊，完全冇。完全冇。首先就係多謝香港呢個地方啊，佢俾你自由去諗啊，自由去想。爸爸好似係西醫嚟噶嘛？你爸爸係啊，係咯，爸爸佢係知道你做中醫嘅時候，佢高唔高興咧？好似讀啲書，好似讀上命咁樣啊。咁啊，羅信海中醫教授今日非常之覺得榮幸啦，你能夠幫我哋接受六不治中醫 channel 接受下呢個咁嘅訪問嘅。咁咧，其實就因為其實都認識咗老師你都廿幾30年啦，係咪？所以咧都好想即係做翻一個記錄啦，係啊，睇下你譬如生活嘅點滴啊，或者可能你嘅心路歷程啊，同你做個訪談咁樣。咁就非常之多謝你今日肯接受我哋嘅訪問。你可唔可以講下咧，你自己咧當其時點解會想讀中醫嘅？我哋喺共產黨領導下嘅時候咧，就係由分配嘅，分配嘅，分配嘅。嗯咁我自己想讀醫啦，咁就唔係想讀中醫嘅。嗯，啊，咁結果咧就一分配落嚟，佢話讀中醫咧都好高興啊，因為當時咧好難考大學嘅。啊，就考得到就係國家幹部啦。嗯，啊，考唔到就唔知做乜啦，就好慘嘅。但係以我所知啦，爸爸好似係西醫嚟噶嘛，你爸爸係啊，爸係咯，佢爸係知道你做中醫嘅時候，佢高唔高興咧？知道我考得到就高興。已經好高興啦。係我哦自，OK，己亦都好高興，唔使去農村啊嘛。嗯。啊，唔使去務農啊，或者啲更想做嘅嘢啦。咁你變咗學習嗰幾年都係好認真嘅係嘛？嗰陣時要讀幾多年㗎？我哋嗰陣時係讀6年嘅。嗯你啦，只要考得到就開心啦。嗯，咁你即係在學嘅期間咧，你覺得有冇一啲你好尊敬嘅老師都影響到你咧？真係冇㗎。咁你一路讀嘅時候，有冇啲咩特別嘅感受影響咗你？話譬如想做中藥，想做濃縮藥粉，定還是即係會唔會想揀臨床嘅路向多啲啊？定係都已經一心係想做藥粉㗎啦？即係入到去讀中醫咧，就係第二年讀完陰陽五行之後咧，覺得即係呢個好似讀啲書，好似讀上命咁樣啊，就係自己唔係好接受呢個理論嚟做醫生啊，佢係算命就明白。就得啦。嗯。誒，咁你其實喺國內臨床嘅時候咧，你大概做咗幾多年先至即係有個決心決定話啊，不如都落去香港要即係闖下，或者想去挑戰下一個新嘅地方去睇症咧？嗰啲都係唔唔知嘅，嗯究竟以後係做乜嘢嗰啲。誒，總之自從我知道去睇中醫要食中藥，就要必須煲嘅時候，我就覺得唔啱嘅啦。嗯必須個人去煲嘅時候，中醫學院咧，見係中醫學院咧有間煲藥室，嗰陣時仲未有呢個中附屬醫院，但係有間煲藥室咧，就係去睇咗病之後要飲藥，佢就幫你煲，咁你等到下晝咧
幾時咧個煤氣嘅氣味，同埋中藥滾水嘅氣味撈埋一齊，已經係好難聞。咁樣嘅形式係覺得我嘅想法，對煲藥覺得係好厭煩，但係冇諗到點樣去解決佢。而係嚟到香港之後，後嚟只知道喺台灣已經人哋開始唔煲藥嘅，煲藥呢個工作咧係由藥廠去負責，而且有人開始打開咗一條路，唔使煲藥，人你要飲藥就配藥俾你得噶，就係記得嗰個道理咧就好簡單。不過做起嚟咧又好繁瑣，亦都冇乜人去做呢個工作。我記得初期即係嗰陣時，我仲係學生嘅時候咧，你同我講話之前啲藥粉係就咁打咗粉，然後就灼下咁噶嘛，到後期先至諗話點樣做成佢濃縮係嘛？後嚟啲嘢諗啊，用咗中藥咧，其實就同用藥嘅道理一樣嘅，就先擺咗佢，譬如話甘草就變成甘草用藥，柴胡就變成柴胡用藥，咁樣之後再從用藥裏邊咧醫好濃縮甘草變成柴胡變成甘草，睇即係話你太多太多種中藥啦，幾百種再加上如果方劑就有幾百條方劑就用桂枝湯又變嚟加桂枝加桂小柴胡又加多又去呢度去黃雜去剩又加一味減一味又一條方劑，太多種太多種品種。咁你嗰陣時啱啱即係正式決定要做濃縮中藥，咁身邊啲朋友咩反應咧？你有冇俾啲醫師知咧？或者即係佢哋聽到你話要做呢個咁創新啦，即係當其時係超級創新啦，80年代尾，佢哋點樣嘅咧？有冇潑你冷水啊？有人潑我冷水嘅，佢覺得做唔到嘅，佢話想法係好嘅，但係咧而家未成熟。我就唔知佢點諗，我就覺得成熟得多嘅。因為我做嘅嘢咧就係總之擺咗你嚟煲，擺咗你個中藥嚟煲咗之後將佢濃縮乾燥之後就成嘅。我覺得中醫本身咧係好固定嘅思維咧，就係嚟煲就所以佢就覺得唔成熟。佢覺得唔成功，咁當其時你就即係唔再同佢推廣住咯，即係再揾一啲成功支持你嗰啲做住先。我就覺得首先就係多謝香港呢個地方咧，佢俾你自由去諗自由去想，結果咧我做嘅時候咧信心咧就好堅定嘅因為我做嘅嘢咧係因為中醫咧係永遠都會存在嘅。即係香港呢個中醫生存嘅空間，令你覺得即係一個純中藥去做成藥粉係可以繼續堅持落去。我覺得好真實嘅話，好真實。因為我賣啲甘草，就係真係攞甘草嚟煲之後，
整乾佢，濃縮乾燥之後就變成沖劑啊！我唔係話，我呢甘草同人哋甘草有咩唔同？我呢甘草咧就係係好巴閉啊！又人哋醫唔好啲病，我呢隻就可以醫好佢。我買呢隻甘草咧，可以有與眾不同嘅治療啊，係好真實嘅。即都係有呢個誠實嘅商人，冇話將佢包裝成嘩眾取寵咁樣去出佢。我呢隻甘草就係甘草嚟啫，啊，所以咧，而且以後都有人信嘅。咁其實你覺得即係咁樣慢慢即係開始由一隻可能就係由甘草開始啦，再做慢慢其他嘅類型藥材，以至甚或乎係方劑啦。任何嘅藥材都將佢做成沖劑嘅時候咧，咁就方便好多嘛。唔使去鮮藥室嗰度去聞到啲藥水滾起嘅時候嗰種藥嘅味道，同埋嗰啲煤氣燒起嚟嗰陣味係好難聞啊！咁當初你譬如做成一樽粉之後啦，你臨床一路咁多年都繼續睇症噶嘛？咁嗰啲病人，譬如話啊，你不如今日就試下唔好執藥咧，我哋呢度有啲藥粉俾你試。嗰啲病人有咩反應咧？哇！我同啲有啲中醫師應用咗之後，佢話病人唔中意食啊，我啲病人就好中意，好中意食。你嗰啲係新潮病人因咯。為啲病人聽過話唔使我煲，又係中藥啊，又係甘草啊，佢哋好開心啊，因為要佢煲中藥咧，佢就覺得好麻煩，而且食呢啲中藥咧，佢就覺得同佢嘅意見係相同。其他嘅醫師之所謂遇到困難咧，我就覺得首先佢呢個醫師受咗5年嘅中醫教育，中醫嘅呢種煲藥嘅狀態咧，佢係根深蒂固嘅。佢就個腦子裏邊咧就只有係煲藥，所以咧佢一路1年級開始就係煲藥。除咗煲藥咧，佢就唔信，佢就唔考慮其他。其實咧，佢冇諗到煲藥嘅呢個過程咧，我哋喺製造中藥嘅時候，製造呢中藥嘅時候，已經係做咗代工咯，做已經做咗咯。咗啦。咁即係你要同佢解說下，即係講下，喂，嗰啲粉都唔係就咁磨出嚟嘅喎，佢可能咧就有加工啊，又要佢有個耐性聽下你啦，係嘛？佢根本就冇聽到話濃縮。事實上咧，喺我哋嘅讀書嘅課本裏邊，譬如小柴胡湯就水8升啊，就煎成6升之後咧，又會再煎啊，再煎6升就成4升，6升成4升，4升係再煎少少，嗰度已經係濃縮過程啊，只不過佢書唔講濃縮呢2個字，結果佢個變成佢讀嘅時候咧，佢就冇讀到啫。搞咗藥粉咁多年，有冇曾經哪怕有一刻你係想放棄啦，唔搞落去啦？即係喺佢成功之前，冇啊，完全冇。完全冇。
因為最初攞出嚟推銷嘅時候咧，人哋只有講話啱，點啱咧？因為唔使煲，而且呢個過程裏邊點解唔使煲咧？就係擺中呢啲藥攞嚟煲嘅時候咧，慢慢煲就濃縮咗，親身體會到呢個濃縮就係過程嘅時候，根本濃縮呢個實際上呢個過程咧，已經係由工廠嘅朋友咧係對路咗。嗯，明白。咁如果你覺得啦，真係做一間中藥嘅公司啦，要守住一條咩嘅底線咧？有冇形容詞去形容下？先譬如可能係嗰啲誠信啊，或者係熱情，我唔知啊。真實啦，真實譬如總之貨真價實。講真嘅就係甘草就係甘草，嗯，桂枝就係桂枝。明白。佢話有咩用，你暫時唔好理住。嗯總之咧就係桂枝就係真嘅桂枝。嗯當然咧，其中你有啲咧就同中醫嘅理論有少少矛盾嘅嘢咧，嗯，譬如話我記得你教過陳皮咯，係嘛？我哋讀中藥嘅時候咧，就冇就係講陳皮咧有兩種功能一個就燥濕發啊，一個就止咳啊。佢有陳皮陳皮油，中醫就有效下嘅，但係咧講陳皮嘅時候就冇講陳皮嘅效下。其實從呢方面嚟講咧，我覺得我有矛盾嘅。嗯所以咧，我做陳皮嘅時候咧，就變成要知道佢有咁嘅功效，而佢嘅功效喺邊度嘅啫，就變成我做加到一個要求，就係陳皮咧又要效啊。嗯。譬如以你覺得你自己個性格有冇個特質係可以讓你成就到今日嘅你咧？或者你有冇諗過自己性格真實嘅？你係一個真誠嘅人。我覺得我即係知識上咧，我仲係好攰乏。咁謙虛嘅，呢個係謙虛喎，呢個性格老唔師。係，係真係我所讀嘅嘢咧，我所學習嘅嘢咧好簡單嘅。嗯我又唔係讀生藥學，嗯，即係你本身係中醫出身，就唔係中藥出身，你覺得？嗯我又唔係讀生藥，只不過咧，即係話反轉頭嚟睇見咩生藥咧，只知道佢係生藥，嗯就唔知佢係化學。嗯好粗淺嘅，好嗯粗淺。譬如點解陳皮咧？譬如攞陳皮嚟講，有冇揮發油啊？只係冇毒嘅，冇毒嗯佢啊，要揮發油。只不過後嚟去抄有啲資料，就睇到陳皮係有揮發成分喎。佢對揮發成分對胃痙攣啊嗰方面係有高作用，咁先至去了解少少咁嘅嘢。嗯。覺得佢講得又有啲道理。老師，其實你而家講緊咧，你唔係知識匱乏啊，你係終身學習啊！你你其實咁多年都持續繼續努力發掘知識啊！你知唔知？呢一個行業其實好多人都係咁，都冇呢一個。聽下啲人講下嘢啊，自己睇下書啊，根據自己嘅一般嘅知識去了解嘅啫。所以你話變成即係
老陳皮啊，我哋本嚟話老嘅陳皮咧，就越老越貴，邊且我就自己嘅心就少少話唔一定係老陳皮好啦。點解唔一定老陳皮好咧？太老嘅陳皮邊有揮發油啊？佢揮發咗啦，你放成30年、50年，就好似黃金咁貴啦。而家啲黃金就正喺度浮流，唔知幾多錢。老陳皮，太老嘅陳皮係冇揮發油。因為放得耐啊，我哋譬如話荊芥啊、薄荷呢啲，你要佢嘅揮發油咧，即係後下啲嘢要有嘅時候咧，就要新鮮。過咗半年後，佢已經冇乜化，冇乜揮發油嘅。所以我哋煲荊芥薄荷都係首先佢出油嘅時候煲半個鐘頭，首半個鐘頭佢有揮發油喺度嘅。過咗半個鐘頭啊，少噶啦。所以對於老陳皮先至好，我就變成冇乜信。啱唔啱唔知。只不過照一般道理嘅說法咧，我就覺得煲藥呢樣嘢咧係好唔合理嘅。尤其佢同今日現代人嘅生活實嚟比咧，佢係不可接受嘅。而中醫咧，呢中醫係唔會被消滅嘅。所以咧，只要有中醫嘅存在，煲藥咧就一定存在嘅。就係煲藥呢樣嘢咧，我覺得喺中醫嚟講咧，有中醫喺度，一定有人煲藥。所以咧，呢啲而家中藥呢個新劑型就係唔想你咁辛苦。睇完中醫以後，又要去煲藥煲吞王嘅啫。可唔可以講下，其實而家呢個品牌咧，或者我哋講叫做海天啦，係嘛？咁個名嘅由來啦，雖然我哋可能自己私底下聽過，但係可能有好多即係中意你嘅擁躉佢係未知點解要叫呢個名啦。或者可能講下嗰對聯啊，咁都得㗎喎。即係叫做海天咧，我原來咧一開始以後咧就本來叫做千達嘅。後來咧，因為要我重新自己去離開千達去搞一個新嘅品牌。就佢話你唔好叫，即係諗住叫咩嘢好咧？啱睇到海闊任魚躍，天空任鳥飛。我話海叫做海天，有啲人問我話你點解叫做海天啊？係咪你叫做羅信海，所以叫海天啊？我話冇關係，冇關係嘅，就係我海天咧就係海闊天空任鳥飛。我係希望我又可以自由咁咯，俾我唔好去嘗試一啲新嘅嘢，係嘛？即係關於去嘗試新嘅技術，去提煉啲中藥啊，或者可能即係可以令到中藥濃縮呢個行業再好似海闊天空咁有多啲變化咯，係咪啊？就係希望我而家做嘅嘢咧，就係全部係真實嘅。即係總之咧，就係頭先講嘅甘草就係甘草，只係做呢一樣嘢嘅啫。就
之後又會變成咁咧，就中醫呢個行業係好細嘅，但係都可以做到海闊任魚躍，天空任鳥飛。我相信我如果自己仲喺廣州嘅時候咧，喺做一個小小嘅醫生、中醫師，但係叫你係點做你就點做噶啦，你冇諗咁多嘢人哋煲藥就煲藥人哋飲濃縮就係飲濃縮，冇得俾我自己去做超出咗自己嘅範圍有人話你係中醫啫，你都為做中藥嘅係，但係要我重新去做一樣嘢咧，我就冇得俾我，因為叫我做乜嘢咧，就一定要問過我上級書記我去做乜嘢得唔得啊？佢話唔得，佢唔得。所以你即係冇好似自己同屆啲同學咁樣，譬如以前佢哋好多都做退休專家級嗰啲，你一定冇後悔啦。即係你落咗嚟做藥粉嘅老闆，係唔得嘅。你嘅性格係唔可以困住喺嗰度做。有得俾我做細細地去做，當然我從來冇諗到可以有咁多同事嚟支持我嘅想法。但係我就諗住我做嘅嘢係使你嘅揾你嘅病人，佢可以減少佢煲藥嘅麻煩。呢啲就係我嘅出發點喺度啦。你哋嚟揾我睇病就可以唔使去煲藥。咁我就成功啦。我相信咧，佢哋都希望佢嘅病人唔使去煲藥。覺得自己用濃縮藥粉嚟去醫病有冇邊一兩個病種咧覺得效果係特別好，甚或乎好過傳統嘅煎劑？有冇啲咩心得可以即係同人哋分享下？真係冇乜咁嘅心得暫時就冇乜呢啲呢個睇你睇。好啊。如果個病人話食濃縮藥粉會唔會冇食煲藥咁好噶？咁你會點答佢咧？冇，因為濃縮中藥咧，佢係同煲藥都冇乜分別嘅，冇乜根本上嘅分別。你煲藥又係煲咗之後，啲水一路少啲，就剩翻300 cc 或者幾多飲落去。咁呢個過程咧就都係首先變成水劑之後就濃縮啲，就變成粉劑咁樣嘅啫，中間係冇乜分別嘅。你覺得分別係唔大咯？冇根本就冇分別嘅所以從事實上嚟分析咧，就冇分別，你一定要講到有分別就好難。可以呢個就都係我哋想訪談嘅原因咯。即係你老師你係實事求是噶嘛，即係唔會搞咁多花巧嘢啊。冇係咯，根本上濃縮中藥冇乜花巧嘢。咁如果咧有一個後生嘅中醫師啦，咁佢可能
都好想好似學你咁樣，唔係淨係做體證啦，佢可能又想做啲產品啊，或者開創一啲新嘅即係養生保健咧，中醫相關嗰啲產品出嚟啦。你會唔會有啲咩建議俾佢咧？即係呢方面我就真係冇呢個經驗或者係體會。我覺得中醫咧，我自己做中醫嘅時候，我覺得我做中醫同大家都冇乜分別。嗯即係譬如話，經常有啲名中醫啊，好本事啊，就話佢醫咩好叻，醫咩又好叻醫咩咁啊？係啦，咁就一條方就加一味藥落去就好好啊！其實呢啲都係最基本嘅嘢啦。我記得讀書嗰陣時，有老師講小青龍湯嘅時候咧，有條小青龍加石膏湯啊。佢話食小青龍湯唔得，咁啊後嚟佢請教老師，老師就話加一味石膏就得，就聽起嚟好似好巴閉噶嘛。但係呢啲係辯證都教咗你，有熱就加石膏啫嘛。老師，你辯證嘅有教，但係唔係個個人拿捏得好噶嘛，所以說明你本身嘅辯證能力都係好高好強，所以你覺得呢啲係基本應該要識嘅嘢啦。基本上係嘢啦，基本上係嘢就唔係咩嘢巧妙嘅。反正一般嘅嘢都講到咁複雜啊！一個病人太陽病就原來咧係太陽同陽明共病嘅，咁佢就食太陽病就唔得，點知又加陽明病就得。講到太複雜。太複雜。今年嘅年底都中醫院都開埋啦。咁你會覺得即係未來中醫呢10幾20年喺香港嘅發展係如何咧？即係我真係唔識講啊！即係中醫要點樣發展，我都睇唔。你睇唔落去？哎呀，我講嗰啲，你都覺得都係咁啦，係嘛？順其自然，佢中意點發展就點發展啦，係嘛？一路發展嘅點樣發展落去咧？首先都係睇前景，即係但係中醫咧自己陰陽五行嘅路，希望係越行越闊啊！越行越闊，係寄予個前景越行越闊。其他唔知以後會發展成點樣？你期唔期望啲中藥搞成為有科學嘅改變咧？即係以致可能甚或乎將來，咦變成一粒丸，直接吞咗落去就食咗咁樣，咁或者可能直接提煉佢現代嘅有效嘅成分出嚟，再加工，或者甚或乎係化學生產。諗唔諗到咁遠？呢個係諗唔到咁遠嘅，即係呢啲咧就係睇中醫啊，睇中醫以後點發展，係中醫以後仲係咪陰陽五行咁發展？仲係咪想行陰陽五行，定係想行現代中藥化係嘛？係啦。咁頭先阿松走之前咧，佢話問你想唔想分享下自己生病嘅感受啦。咁其實我諗佢嘅初衷都係，即係其實我哋又唔好意思視為講啦，即係可能好多人都唔知你身體狀況出現咗些少問題。咁你自己會唔會都想分享下咧？人嘅身體出現咩問題咧？呢啲係命中嘅，都係命嚟嘅。佢自己點樣行咧？其實雖然現代科學好多數據啊，成日但係睇唔到嘅。譬如我自己就
14年嘅11月份咧，發現中風。嗯第一次發現中風嘅時候係點咧？係喺深圳嘅時候，朝頭早去飲茶，嗯，突然間講嘢就口嚟嚟，哦，即係已經係中風嘅。以前我讀書嘅時候咧，個叫做腦錯血管語係嘛？腦血管痙攣。嗯嗯嗯，咁一陣即係一分鐘嘅一分鐘到嘅理念咧，係就係即係以好好容易咧，以後再繼續重。咁當時咧就係呢個症狀，好普通啊，理下嚟就冇咗。嗯，但係以後咧就變成手腳唔靈敏啊。嗯咁係自己諗唔到嘅。嗯，啊。咁即係中途，即係當然治療係因為喺醫院啦，都冇加入到啲中醫嘅元素啦。嗯。吓，咁一路復康又如何咧？有冇自己都嘗試下加入啲即係中醫中藥嘅元素咧？我就冇加入。我就冇加入。點解冇加入咧？因為一般嘅而家人哋外國都好多係冇嘅。嗯加唔加入都係咁啊。嗯，啊，人哋都冇加入，咁我又冇想話自己加入就好好啦。係咯，你記唔記得有一次我上嚟問你，不如叫啲學生輪流每一日都走過嚟吉下你好唔好啊？咁樣，咁我記得你都話，哇，唔好搞咁樣，唔好搞我，唔好搞唔好搞我。我。吉下仲痛咧。咁感受到個痛覺啊嘛，佢就係要你。因為始終佢係塞嘅地方咧，就係大腦嘅血管就塞咗啊。你針嚟針去都針唔到個血管啊。嗯，啊。你自己即係本身係醫啊嘛，你變咗會更加俾普通人知道嗰個中風嘅光臨啦，即係所謂係嘛？咁結果係點樣啊？即刻叫身邊啲朋友幫你送院。送去醫院啊。嗯送去醫院。吓後嚟始終都係手腳冇乜好啦。嗯，所以就即係都係積極復健，都係做翻四肢嗰啲啊，嗰啲力。做翻物理治療。做翻物理治療，係咯，係咯。而家啱啱即係舊年25年嘅12月咧，香港政府都出咗個轉介嗰個指引啊嘛，嗯。即係正式將中醫轉介俾物理治療，同埋正式將中醫轉介俾職業治療，就納入咗正規啦，已經。佢嚟緊會想將其他專職醫療都有呢啲正規嘅轉介咯。咁你即係知道到呢啲消息之後，你覺得對我哋行業好唔好啊？或者有冇啲咩睇法咧？我哋或者做喺而家咧就係21世紀啦吓。中醫咧就係中醫咧就至少應該知道一般西醫嘅一啲病嘅醫效吓，即係呢個醫效係點樣啊？唔好講話咩啦，即係講個嗰個譬如話結胸症就好啦。嗯點解中醫嘅結胸症咧就係前腹板硬。嗯有發燒咁啊。咁其實係好危險嘅。譬如佢即係類似引起全腹板硬嘅病症咧，就係腸穿孔。嗯腸穿孔啊。嗯啊，即係有啲
要知道要認識。嗯，即係其實都鼓勵翻我哋同道去，即係增值翻現代嗰啲診斷啊，嗰啲知識啊，先好同人哋溝通啦，係嘛？即係先好同人哋做轉介，即係以免即係到時可能即係啲係啦，拖誤咗個病情，就係大家都最唔想見到嘅嘢咯。唔知講啲嘢啱唔啱咧？希望都有啲啟發啊！有啲啟發，即係對後世嗰啲中醫師都有啲啟發。有用啊！就我做濃縮中藥到而家已經35年。我對濃縮中藥咧係完全係冇懷疑嘅。我覺得我做嘅嘢咧係好真實嘅，冇虛假嘅，唔同一般嘅推銷產品咁樣只不過我覺得中醫中藥要使人哋更易接受咧，就首先要保住中藥究竟佢係點樣做嘅，即係總之純中醫啦，就冇呃人。就係度濃縮中藥，中醫所能夠做到嘅濃縮中藥咧，全部都做到。大家只要明白一個煲中藥就係將植物變成水劑。濃縮中藥咧就係佢煲藥咧已經係濃縮中藥，就係喺度不斷濃縮。濃縮中藥咧再把一種乾燥呢個過程嘅咧，完全係冇基本上冇係一個物理嘅過程。當然咧，有冇化學嘅變化喺度？都有，但係比較少嘅。咩嘢化學嘅變化咧？譬如話附子嘅糾煎之後去毒，就係附子煲得耐之後，佢有毒嘅川烏頭素俾佢水解之後變成第二種成分，所以咧熟附子再糾煎之後咧係冇驗出川烏素川烏素破壞咗，係咁嘅啫。所以咧一般煲藥出嚟嘅嘢同你平時煲藥出嚟嘅嘢咧，溶解喺水裏邊嘅成分咧係冇變化嘅。佢溶解喺水度，會水解嘅就水解，冇水解就保存佢原來嘅嘢。佢係好誠實嘅煲嘅出嚟嘅水加成分呢樣唔使諗住佢嘅煲藥同你工廠裏邊嘅煲藥梗係唔同。用藥品嘅時候咧，我唔應該覺得呢啲同佢嘅有唔同咗，只相互作用啦。經常講話一齊煲就佢有相互嘅作用，目前咧仲未曾了到有
有唔同嘅地方。唔緊要嗰啲，我哋留俾將來啲人做研究友去慢慢研究。我哋今日講到呢度啦，因為係啦，天色都開始漸沉啦，真係非常之多謝你啊！今日同我哋做下訪問啦，係啦，咁睇下阿松點樣處理嗰個影片啦，佢應該會可以足本完整翻俾你，或者佢可能會剪，即係淨係剪啲焦點出嚟咁都會，唔知佢會搞乜嘅，係啊。中醫咧係永遠都會存在。